神農爺爺，我返嚟啦！我想學多啲有關中醫藥嘅新知識啊！你返嚟啦，我哋開始今日記中醫藥知識小課堂啦。凍到真啊，爺爺，冬天真係好難頂。小龍，冬天要養好腎，先至唔會凍親噶。中醫話腎主藏精，冬天係養腎最好時機，精氣足咗，身體先至夠暖。原來咁我要點補腎先得？點樣先可以補好佢呢？嗱，補腎唔使急，先講最簡單嘅，日常食啲核桃枸杞就係補腎好食材。咁我而家就去食一大碗枸杞。哇，紅當當，好靚啊！咪急住補腎之前，最緊要變體質，唔係人人都適合亂補嘅。變體質係咩嚟㗎？你睇體質分寒同熱，熱底係體內有熱，就算冬天着得適中，都會有少少燥熱出汗，易上火。寒底嘅人就最怕凍，成日手冰腳冰，補法完全唔一樣。哦，我成日凍到震，咁我一定係寒底啦。寒底就啱晒食羊肉山藥，溫暖補腎。如果熱底就食百合蓮子，清潤先得。原來咁講究，唔係越多補品越好㗎。好暖啊！飲完身體好舒服，唔咁凍啦。係咪補腎藏精，便對體質先至有效？冬季養好腎，年年都精神。